大家好，我係 Alan，歡迎嚟到自我跟我放鬆系列。今集咧同大家講就係下背嘅放鬆技巧。好，咁我哋將個滾筒咧放喺嗰個下腰嗰度，擺落去呼係啦，咁可以咧，我哋轉個身，壓住，轉身，吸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